好，咁啊，我諗時間差唔多啦，我哋都唔好等太耐，唔好做太耐，咁所以我哋都差唔多開始啦。咁啊，大家早晨啦，我係 Siron 啦。咁啊，今日咧就最後一堂 tutorial 啦。咁啊，我哋會講一啲 pitching 嘅 skills 啦。咁亦都十分之好，Basil 今次又幫手去處理呢一部分。咁所以我諗大家依家咧應該喺度做緊 proposal 啦，準備緊你嚟緊要交嘅東西。咁所以我覺得今日都係一個幾好嘅機會去認識多啲一啲 pitching 啊 storytelling 嘅 skills。咁啊，特別係今次大家交 proposal 嘅時候咧，你要交埋你個 pitch deck 嘅。咁所以今次就幫大家有啲咩問題咧，我諗大家 feel free 都讓我哋知道，咁可以咧趁呢個時間咧就 tackle 下大家嘅一啲嘅需要啦。咁係啦，我交時間俾Basil啦。大家好啦，唔該晒 Siron 啦，咁好高興今日又喺度見到大家，咁樣就做少少分享啦，係啦，咁樣就我嚟緊半個鐘度咧，其實就會分享自己少少經驗，咁樣就俾大家有個重新想像，咁嚟緊譬如我哋喺Impact Innovation Lab 嗰個比賽裏邊，咁其實 presentation 有啲咩要留意啦，以至到即係未來咁，譬如一直喺做社企嘅路上邊，咁我都會想有一啲經驗可以同大家分享嘅，係啦，咁樣before 我介紹自己之前咧，咁其實今日呢一個討論咧，我都會想start with 一條問題嘅，係啦，咁都想大家喺聽我分享嘅過程裏邊咧，都可以思考下先，咁然後去到我哋分享去到最後嘅時候，咁可能會唔會俾到答案自己咧？就係咧個問題就係其實今日大家點解會喺度咧？點解星期六咁辛苦都會大家朝早聚首一堂喺度聽我做個 sharing 啦，以至到點解大家係會決定參加呢個比賽咧？咁我留呢個問題俾大家先，咁呢個可能係去到最尾嘅時候，我先分享下自己嘅心得啦。咁好啦，咁而家我就 share screen 先。OK，好。嗱，咁應該大家睇到啦，咁同埋唔好意思，因為今日我 studio 樓下咧佢裝修，咁所以陣 just in case 如果大家聽得唔清楚嘅話咧，咁麻煩可能喺 comment box 嗰度就free 話俾我聽啦，咁等我可以去配合下又成啦。咁好啦，咁一開始之前咁我都介紹下自己啦。咁其實我名叫 Basil，咁我自己嘅背景就係咧，咁我以前係都頭10年咧就喺個公司裏邊工作啦，咁所以我都有機會喺個公司裏邊接觸唔同嘅客戶，咁做一啲唔同嘅 marketing campaign，咁有本地嘅，有 global 嘅。咁以前接觸過嘅客戶就包括係可能係國泰航空啦，以至到就係 P&G 啊、Pfizer 啊，或者一啲可能係香港你哋都會好熟悉嘅一啲地產商啊咁啦。咁喺10年之後咧，咁我就轉咗跑道啦。咁我轉咗跑道咧，就去咗 startup 嘅 industry 裏邊工作。咁我喺 startup 嘅 industry 裏邊咧，其實我係做過5間唔同嘅 startup 公司裏邊 as 一個 marketing director 嘅。咁可能有一啲比較熟悉嘅名就係 Google X 啦，或者 Uber 啦，係啦。咁喺上年開始咧，咁因為自己都有好多唔同嘅經歷啦，咁所以就自己有種諗法嘅就係預期喺某一間公司幫某一個品牌去做 branding 或者 marketing，我會唔會有機會自己真係大膽跳出嚟？咁然後係以自己嘅身份可以同更加多嘅人合作咧。咁因為呢一個咁樣嘅想法咧，咁所以我就喺上年度啦，咁我就冇再打工啦。咁我就開咗一間自己嘅 brand consultancy firm，咁就叫做 Elio 啦。咁就主要係幫唔同嘅品牌合作，咁裏邊可能包括社企啦、NGO 啦，咁以至到教育界唔同大學或者一啲商業機構咧，咁我都有同佢哋合作去做唔同嘅 campaign 嘅。係啦，咁所以可能聽到呢度，大家都會覺得，咦，我個 background 都幾奇怪喎，因為可能由我出嚟做嘢，直到自己開公司為止咧，咁我係做過8間公司嘅，咁所以我都算係一個entrepreneur 啦，咁可能都同大家一樣，都有 feel 過各自嘅 pain 喺個路上係點咧，咁呢個就係我嘅背景啦。咁我自己公司其實我嘅團隊咧，我係好刻意地咧，我哋係想同 Gen C 以至到 Gen Alpha 嘅年輕人去合作嘅。點解咧？因為今時今日我相信一件事就係咧，有好多唔同嘅渠道啦，尤其是對於消費者嘅了解啦。其實 Gen C、Gen Alpha 係會比我哋更加熟悉嘅，係啦。咁所以我會刻意同佢哋合作，然後就借用佢哋嘅智慧，
以及我嘅經驗，咁就大家係去 co-create 一啲有趣嘅嘢出嚟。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團隊嘅結構啦。咁以至到就係我自己嘅 expertise 咧，其實就係 marketing 同埋 branding。咁其實 branding 我哋嘅理解係點樣咧？咁我諗同大家而家準備緊嘅工作咧，都有少少一脈相承嘅。我哋相信一件事咧，就係今時今日咧，任何消費者佢睇任何公司咧，佢都着重嗰個品牌嘅 purpose 嘅，即係意思係指去做任何消費或者係去投入任何服務之前，其實呢間公司嘅理念同我哋相唔相符咧？如果相符嘅話，佢哋係會無限量支持；但係如果佢唔相符嘅話咧，佢哋就唔會支持啦。咁所以講到呢一度咧，咁我自己都有個預測，甚至乎一個預警嘅就係、其實可能10年後嘅今日，我哋仲需唔需要開社企咧？定係我哋任何商業機構都已經係有社企嘅元素喺裏邊咧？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必然地發生，因為我哋嘅消費者咧，自2018年起咧，佢哋已經有呢一方面嘅訴求啦。咁呢個都係我同不同團隊，以至到可能同Saron 嘅 MakerGate Foundation 有好多不同嘅合作，都係想係去鼓吹呢一件事嘅。係啦，咁呢一個都有一個可能一個 insight 可以 share 俾大家啦。咁其實一個好嘅社企，一個好嘅公司，以至一個好嘅品牌，咁其實我覺得點為之好咧？咁撇除 operation 或者係大家嗰個 idea 係點之外咧，咁我一句説話我都好深刻嘅，就係叫做 Call me by your name and I will call you by mine。意思係指一間公司一個品牌，如果有一個好嘅理念嘅話咧，其實你唔需要 sell 自己嘅。你嘅 fans 咧係會自動係去 sell 你。For example，你可以幻想下，如果我係一個唔中意食齋嘅人，可能我會同啲朋友講：哦，我中意食齋㗎，所以我成日都會幫襯 Green Monday 嘅。咁其實 Green Monday 就代表佢自己嘅一個個人信念、個人一個品牌咯。咁所以即係譬如我哋係去做社企啦，以至到有一啲理念想宣揚嘅時候，其實都可以諗多少少就係有冇一日我哋自己呢間公司係可以代表到我哋嗰班 fans 嘅理念咧。咁我相信呢一個亦都係我哋未來係去做社企、做品牌一個好決定性嘅因素咯。係啦，咁細少少我過去嘅一啲工作例子俾大家睇一睇啦。咁呢一個係我其中一間喺裏邊做過嘅 startup 公司啦，就叫做 Bowtie Life Insurance 啦。咁係香港第一間虛擬保險公司。咁我喺裏邊就 as 一個 founding member，就同佢哋一齊 co-create 一啲branding 啦、marketing strategies 啦。咁所以呢一套as an example 呢啲 brand identity 嘅 design 咧，就嗰陣時我同我嘅團隊一齊去做嘅。係啦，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外賣平台啦。咁可能早幾日大家都會聽到個好可惜嘅消息，就係 Deliveroo 會撤出香港啦。咁但係其實幾年前亦都另一個 platform 撤出香港，就叫做 Uber Eats 啦。咁嗰陣時我亦都係裏邊嘅 marketing lead，咁就幫 Uber 將呢一個品牌帶入嚟香港，點樣再做一啲落地化嘅工作，令到啲人係會願意叫外賣咧。咁譬如呢一個例子咧，我哋嘅 approach 咧就唔係反而話有幾多 discount 啊，有幾多優惠券啊，反而就係想講翻就係、其實你叫外賣會唔會可以借呢個機會係去 embrace 一啲本地嘅小店咧？咁所以嗰陣時喺呢一個 campaign 咧，我哋就邀請咗好多唔同嘅本地小店，就幫我哋影一輯相，然後咧就純粹話俾大家聽，我哋呢個平台咧都有呢啲小店係可以係俾你消費嘅。咁所以譬如見呢一張圖，可能你都已經開始見到，咦，有啲小店已經唔見咗㗎啦喎，即係例如沙田嘅陳根記。佢已經由大排檔變咗係一間實體嘅鋪，就喺沙田石門區嗰度嘅。咁我哋做呢一件事嘅理念都係為咗係去記錄翻一啲屬於香港人嘅味道啦。咁而最右邊呢一張相咧，喺中環公理涼茶咧，其實對我都特別深刻嘅。點解咧？因為嗰陣時咁我就同個團隊去幫佢哋影相啦。咁個男仔就係太子爺，咁個太太就係佢媽媽啦。咁喺做緊呢個廣告途中咧，咁佢就走嚟同我講話啊，好多謝你哋啊咁。咁我話點解啊？佢話啊，其實咧我咁大個人咧，雖然我日日都喺鋪頭幫手啦，但係你都提醒咗我咧，原來我未試過喺我哋嘅鋪頭同我媽媽影一張合照咯。咁呢一樣嘢其實係令我記到而家都會想同大家分享嘅原因就係咧，原來係一個商業嘅世界啦，無論你做個 project，係為咗咩目的與否咧？其實你有個心喺度咧，你總會感染到其他人。咁所以我諗呢一個都會想俾一個思考空間，就係大家今日去 plan 緊嘅社企，其實係做緊啲乜嘢咧？以至到喺嚟緊嘅 presentation 裏邊，你會唔會將呢啲故事同人哋去講咧？咁我覺得都值得思考下嘅。
咁好啦，咁呢一啲就我可能好快咁樣講啦。咁其實除咗以前喺不同嘅 startup 公司裏面做之外，咁而家我都有幫不同嘅品牌合作啦。咁例如呢一個係幫一個醫美集團做嘅 social media channel 啦。咁以至到好得意就係咧，其實我都有做餐飲嘅背景嘅。咁我曾經為過3間coffee shop 嘅品牌咧，就做佢嘅 marketing director，咁就幫佢主責 marketing 啦、branding 啦，咁以至到一啲 operation 嘅工作啦。咁其中一個例子就係呢一間位於灣仔嘅 Bold Coffee 啦。咁其實好多時我哋做 branding 或者點樣講開一個故事咧，其實你嗰個 storyline 好緊要嘅。咁所以當然 coffee shop 係有嘢食有嘢飲。咁但係我哋有個 story 就係咧，你會見到度好多唔同嘅線條啦。其實想帶出一個觀點就係呢一度我哋個主旨就叫做 live and breathe，即係譬如呼吸與生活。咁希望啲人嚟到係可以重新調節自己嘅步伐，就好似呢一啲線條，就好似 airwave 咁樣，就令到啲人係可以開心翻，係可以有個 energize 嘅感覺咯。咁呢個就係點樣通過 F&B 嚟去帶出一啲正能量理念嘅例子啦。咁以至到喺銅鑼灣，有另一個品牌就叫做 Preface Coffee and Wine 啦。咁佢哋就行一個未來同埋 Apple Store 嘅路線，咁你都會見到成個設計風格都有少少唔同。好啦，咁講完自己少少背景，咁其實就我哋就開始噶啦喎。咁今日Sarah 邀請我嚟就係講關於 presentation 嘅技巧啦。咁樣好，咁可能第一個問題嘅就係、你哋嚟緊會有個 presentation，no matter 5分鐘定係10分鐘。我第一個問題 to 你哋嘅就係、你有冇辦法2分鐘之內可以說服到我咧 ？OK，given that 我係唔認識你哋每一個人嘅。OK，咁喺你諗緊嘅同時咧，我就想播一條片俾大家睇啦。咁呢一條片咧，就係一個好出名嘅人，佢點樣喺幾分鐘之內說服一個人。咁而呢一個人咧，就係周星馳啦。咁而家我哋一齊睇一睇，咁亦都可以係晨早流流醒神下先。唉，你做乜匿埋喺度啫？當時把劍距離我喉嚨只有0.01公分，但喺1/4炷香之後，把劍嘅女主人將會徹底咁愛上我，因為我決定講一個大話。雖然本人生平講大話無數，但係以呢一個，我認為係講得最完美。再行前半步嘅話，我殺咗你。你應該咁做，我亦應該死。曾經有一份至真嘅愛情擺喺我面前，我冇珍惜，到冇咗嘅時候，先至後悔莫及。塵世間最痛苦，莫過於此。你把嘢喺我喉嚨度拖落去啊，唔需要猶豫噶啦。如果個天可以俾個機會我翻轉頭嘅話，我會同個女仔講3個字：我愛你。如果係都喺呢份愛加上一個期限，我希望係10000年。咁你點同你嗰位娘子交代啊？一定要交代，所以我點都要攞翻個月光寶盒，同你一齊翻去同佢嚟講清楚。我唔理任何人點講，亦都唔怕後世會有千千萬萬嘅人對我唾罵，我一個人承受。你唔好呃我喎。但係我痛恨我自己，冇本事攞翻個寶盒。我幫你。冇，好危險。你唔想？想。我點會咁冇嘈叫啊，夫人？你可以幻想下啦，朱茵就可能係你未來會見到嘅 judges， 甚至乎係你嘅投資者。咁啱啱周星馳就好完美去表達咗一次佢點樣係去說服佢嘅 investor 或者佢嘅 judges 去相信佢嘅訴求，就係攞翻月光寶盒啦。咁所以呢一度即係當然好好笑啦。咁但我會想大家有一個概念會記住同埋重新想像就係咧，我哋今日講嘅 presentation 咧，其實唔係 presentation。我哋講緊嘅 presentation 咧，其實叫做 pitch，OK，係啦。咁 pitch，
咁喺 startup 或者社企世界，咁其實係非常之盛行啦，因為我哋好多不同嘅比賽係可以參加，例如有一啲 affiliate feature 啦，要你1分鐘之內要說服到個投資者啦，或者有不同嘅機會俾你去 present 呢一件事嘅，係啦。咁所以而喺現實嘅環境裏邊，我哋都要時刻去同我哋嘅持份者啦、board member 啦，或者係一啲 investor 去溝通，說服佢哋相信到理念。佢哋先係可以繼續去支持我哋嘅工作，咁所以其實喺社企或者 startup 嘅世界咧 ，pitching skill 係一個必然具備嘅技能咯。咁所以其實由 presentation 變咗做 pitch， 其實 pitch 係咩嚟嘅咧？其實 pitch 唔係 presentation，pitch 係一個能力，令到你係可以好 efficient 地去溝通啦，而好 effective 同埋可以好 engage 到你啲 audience 咧，就係一個好嘅 pitch 啦。咁好啦，咁第二個問題咯，咦？咁其實頭先譬如周星馳佢有機會2-3分鐘係可以係去 convince 到朱茵係去支持佢某啲行為，但係今時今日咧，我哋嘅 pacing 就更加快，或者可能好多時而家準備緊一個 presentation deck，啲人係聽唔到你講嘢嘅，而係要睇你嗰啲內容係去 buy in 你嗰啲 idea。咁我問你一個問題啦，咦？咁你有冇辦法可以一句説話裏邊 engage 到超過4萬人咧？又諗幾秒咯，咁點樣做到咧？有冇試過咧？或者得唔得咧？反而咧，我係試過嘅。我喺咩 platform 試過咧？就係喺而家最新興嘅 social media 裏邊試過啦。我出咗一個 thread，一句説話，我 engage 咗超過4萬人，然後好多人係去支持，好多人去 share。到底發生什麼事咧？誒，原來我嗰個 post 咧，我乜都冇講過嘅，純粹同大家討論下。咦，而家中意 K-pop，我哋以前個年代中意 J-pop。咦，咁其實邊一啲明星係靚㗎？我連個明星名都冇講到，就已經係 engage 到咁多人啦。甚至乎可能我嘢都唔講添，純粹見到上網有啲嘢，我 Google Translate 咗佢擺喺度，都有4萬人睇咗。咁所以其實呢個就係一句説話，點樣係可以 convince 到人，或者令到啲人留意你嘅能力。咁而呢一樣嘢咧，都要喺我哋嘅 presentation，以至到我哋嘅 presentation deck 咧，係要多加留意嘅。咁所以其實，咦？點解啲人係會睇、會中意，甚至乎會 share 咧？我哋所講嘅 engagement 咧，咁可能用翻一啲 Gen C 嘅術語咧，係乜嘢咧 ？Gen C 嘅術語就係有 feel 咯。OK，through 你嘅 presentation，through 你嘅 pitching， 我覺得有 feel 嘅，我就會產生共鳴啦。咁而呢一個咧，亦都係我哋處理 pitching 一個好緊要嘅嘢啦。咁好啦，咁我哋有幾步我哋係要做啦。咁我亦都好想分享一啲自己嘅經驗啦。OK。咁第一步嘅就係了解咗我哋聽眾係咩人先。你哋嚟緊可能係會對住你嘅 judges 啦，或者第時出嚟開咗間社企之後，你要對住嘅係持份者，或者係嗰啲受惠嘅人士。其實人咧，每一個人心裏面都有個 hidden agenda 嘅。你點樣係了解佢哋，從而擊中咗佢哋 hidden agenda 咧，就係你 engage 佢哋咧一個好重要嘅技巧啦。咁我以下咧有幾個 tips 咧係想同大家分享嘅。OK，for example。好啦，咁假設我係一間廣告公司，或者我係一個普通人，咦，我今日想食香腸喎，咁其實我哋應該點樣理解呢一件事咧？我哋可以理解就係，你就咁聽，你就會純粹覺得，因為巴嫂肚餓，所以佢就會想食香腸啦。但係其實喺我心裏邊咧，係可以有不同程度嘅盤算嘅，係可以多成咁嘅。簡單如我想食條香腸，或者複雜如，我想食豬肉，我想食嘢，我想身體健康，定係生而為人，其實我哋點解要食嘢咧？咁其實我哋呢一度係可以令到大家了解嘅就係，當你諗緊一個社企嘅 idea，你想幫一啲人，但係嗰啲人心裏邊咧，其實係好多嘅盤算。咁所以你同佢溝通嘅過程裏邊咧，你係可以將佢心裏面嘅説話講咗出嚟咧，就係你 engage 嘅第一步啦。咁好啦，咁有幾個tips 係可以同大家分享啦。咁第一個 tips 嘅就係咧 impressions versus perception。乜嘢意思咧？其實就係我哋喺社企嘅世界裏邊咧，我哋都係想 initiate 一啲好嘅行為、正向嘅行為，係去改變呢一個世界啦。咁但係 before 我哋係去鼓吹某一啲行為之前咧，其實任何人咧，佢都心裏邊係有個 first impression 去對嗰件事嘅。即係例如環保啱唔啱，人應該食肉定係食菜，甚至乎牛奶有冇益，其實呢一啲都係佢哋心裏邊嘅 first impression。咁你要同佢哋溝通嘅技巧就係你點樣係去改變到佢哋嘅 perception， 令到佢哋對於某啲事項係有個重新認知咧。咁呢個就係你喺 pitching 裏邊需要做嘅第一樣嘢啦。
OK，嗱咁我會舉一個例子啦，就係好可惜 Deliveroo 佢離開咗啦，但係之前佢都做咗好多唔同嘅廣告嘅。咁呢一個例子就係佢哋點樣通過一系列嘅 marketing 嘅 campaign 咧，重新改變啲人佢哋心裏邊嘅 first impression。咁而個 first impression 係啲乜咧？就係原來木村拓哉未必真係木村拓哉嚟嘅喎。咁我哋點樣理解呢一件事咧？又可以花1分鐘睇一睇呢個介紹啦。一代男神木村拓哉嚟香港代言，竟然食盡兩家茶禮，熊貓大戰袋鼠，今次嘅品牌營銷大戰真係夠晒癲啊！3秒鐘，估下邊個先係真木村？答案係兩個都唔係。Foodpanda 之前大手筆請嚟木村拓哉賣麥當勞 McGriddles 廣告，仲揾嚟俾網民點名話似樣嘅港星洪家豪拍咗個假如我係木村嘅同款廣告，打對台嘅 Deliveroo 都唔輸蝕，揾嚟入版假木村硬冚 Foodpanda。原木敦士係日本諧星，扮木村扮到出晒名，今次跟風跟到香港，一樣宣傳麥當勞，仲用獨家村口號全對家，火藥味十足。食住個勢拆對家台，咁識玩都唔係第一次。麥當勞都試過串 Burger King 分店少，計佢嘅路程有幾遠。百事都試過揾小朋友踩住可口可樂買百事，可口可樂當時都還擊踩翻百事。競爭品牌難分難離，真真假假你又分唔分到？不過有時假嘅分分鐘殺出一條血路。睇下山大阪周杰倫紅到開巡演，所以話真木村定假木村，最緊要你哋睇得開心，笑得激烈，打開個 app 買翻個麥當勞攤。你又點睇真假木村大對決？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喺商業嘅世界都有唔同嘅例子，就係通過改變啲人原生既定嘅印象，從而嘗試去支持一啲新嘅品牌。即係可能係例如，我中意飲汽水，我一定會諗起 Coca-Cola 嘅，但係會唔會令到我知道原來仲有另一個選擇叫做 Pepsi 咧？咁我覺得第一個 tips 俾大家嘅就係喺你去 convince 大家去支持你嗰個公司之前，你有冇一種諗法，就係令到啲人重新想像你喺嗰個範疇，其實你可以選用你而唔係選用人哋咧。咁呢個係第一個我哋需要知道嘅嘢嚟嘅。好，咁然後咧第二樣嘢咧就係 inspiration versus condition 啦。咩意思咧？其實咧就 condition 意思就係指我哋對於不同嘅品牌啦、不同嘅行業、不同嘅 service 咧，我哋都有既定嘅認知㗎啦。OK，咁喺既定認知裏邊，我哋就不難發現就係咁，我哋咪會跟從社會嘅主流去做某一啲嘢咯。咁所以譬如我哋係去有一個新嘅 idea 衍生出嚟咧，我哋係需要有個空間令到大家去重新想像嘅。咁就承接頭先所講嘅嘢啦。如果我哋飲開可樂嘅，會唔會令到我重新想像原來汽水亦都有 Pepsi 呢個選擇咧？咁但係喺純粹溝通上邊係唔夠嘅。咁所以換言之咧，咁我哋喺 marketing 嘅世界咧，亦都要有不同嘅包裝，令到啲人係會有個新嘅 inspiration。咁呢個亦都解釋咗點解，譬如喺商業世界，你會見到好多時都會起用不同嘅代言人，令到啲人有個重新嘅認知，以至到會中意佢哋咧。咁所以，譬如喺而家大家嘅層面嘅話，咁可能通過你嘅 presentation，以至到你嘅 PowerPoint design，甚至乎一啲 visual 嘅 demonstration 咧，你就值得話俾大家聽。其實同樣嘅一個議題，我係有新嘅 inspiration，係令到你值得留意啦。咁其實呢一方面嘅處理，有啲咩界別係處理得特別出色嘅咧？咁反而我 surprise 係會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咧，我覺得喺 K-pop 嘅界別咧係處理得特別出色嘅。點解會咁樣講咧？因為其實喺韓國音樂圈嘅世界咧，每年可能係盛產幾百對全新嘅歌手啦，甚至組合。咁所以咧，佢哋嘅世界就同 startup 嘅世界一樣咧，係九死一生嘅。咁用 Meta 你唱歌幾好聽，或者係嗰啲男仔女仔幾咁靚，啲人都未必會記得你。咁點解會令到啲人記得咧？其實就係除咗佢哋嘅行為之外咧，亦都要有不同嘅包裝，令到啲人係會重新想像佢哋呢一個團體啦。咁可能一個例子嘅就係有呢個韓國女團嘅組合。咁雖然大家我哋都未必好熟悉佢哋嘅背景啦，咁但係通過佢哋嘅 marketing、佢哋嘅 design，其實佢哋想帶出嘅就唔係純粹呢一班女仔，而係佢哋背後相信嘅一種理念。即係例如可能女仔可以當自強啦，咁或者係女仔佢係可以有佢嘅能力 achieve 到唔同嘅嘢啦。咁令到作為唔係佢哋 fans 嘅人，可能因為相信佢哋理念，就會重新思考佢哋嘅歌，甚至乎 K-pop 呢一個界別啦。咁呢個亦都係 inspiration 嘅例子。第三就係 identity versus association 啦。呢個係咩意思咧？呢一樣嘢我都覺得幾緊要嘅，就係咧因為而家香港都盛行不同嘅社企啦。咁呢樣嘢我都非常之覺得好嘅。咁但係對於同一個行為，
點解啲人係會選擇你而唔係選擇另一個人咧？其實嗰個 association 係非常之緊要。換言之，假設大家都係想支持啲人食多啲菜、食多啲齋嘅，咁除咗你哋嗰個 service 內容之外，你成個包裝、你成個 presentation 點樣令到啲人知你哋係呢一個行為其中一個 identity 咧？咁所以有不同嘅品牌咧，其實佢哋都做咗啲好嘅例子嘅。例如喺香港 Green Monday，佢哋嘅 proposition 唔係純粹叫你食菜咁簡單，而係話咧，其實食菜食齋係一個好漫長嘅 process 嚟嘅。你唔好驚住先，你可以由星期一開始做起。That's why 佢哋叫 Green Monday。咁當你食得舒服啦，你可以嘗試星期二、星期三，甚至乎7日都去做嘅。咁漸漸就令到啲人覺得，我去練習食齋嘅呢一個行為咧，其實就係等於 Green Monday 啦。咁呢一個就係由 association 演變成為 identity 嘅一個例子。咁而另一樣嘢，另一個例子亦都係我以前做過嘅公司。今時今日，譬如大家要叫 for van 去送一啲嘢嘅，我哋會點樣形容咧？好多時就會話，我哋叫 GoGo Van。咁但係可能你最尾未必叫 GoGo Van 嘅喎，但係點解你會自然講咗呢一樣嘢出嚟咧？咁呢個亦都係通過 association 演變成 identity 嘅一個例子啦。咁甚至乎一個 global 嘅例子，今晚同啲 friend 喺屋企睇套嘢先，我哋 Netflix 一下 ，OK？ 咁同樣地啦，你未必係睇 Netflix 呢個 channel 嘅，但係點解你會用呢一個名嚟代表你嘅行為咧？亦都係 identity 嘅例子啦。咁所以呢一樣嘢，咁可能就已經牽涉到大家嘅社企叫咩名啦，以至到你點樣係 run 呢一間公司嘅同時，你有冇諗過係去 create 呢方面嘅 association 咧？咁呢個我都想大家係可以思考一下。咁好啦，咁呢個亦都係我舊公司我有做過一個例子啦。咁就係 Bowtie Insurance 啦。咁喺嗰陣時，以至到現在啦，其實大家講起保險咧，坦白說係忌諱嘅。因為佢哋好驚，好驚俾 agent 煩我。但係當我不幸入咗院，我又會好驚啦喎，因為我冇錢俾，甚至乎政府都啱啱話，其實公立醫院有好多檢查，我哋都會收費啦。咁點算咧 ？OK， 咁Bowtie作為一間保險界嘅 startup， 啲人一來忌諱保險，二來就係就算我買都唔會買一間新嘅公司啦。咁我哋就 create 咗一個 campaign， 令到啲人重新想像保險呢一件事啦。咁而呢一個 campaign 咧就叫做自保時代。意思就係指咧，其實有兩個層面啦。你經Bowtie賣保險咧係冇 agent 嘅，咁所以冇人煩你啦。第二就係喺疫情後疫情呢一個時代咧，其實保護自己係最緊要。咁所以你識得為自己着想，你識得為自己打算。咁我哋就希望通過呢一啲方式咧，令到啲人係可以重新思考呢一個行為，然後當有一日佢支持呢個行為嘅時候咧，佢就會諗起Bowtie先咯。咁所以幾年後嘅今日，假設你係想賣保險，但係你唔想 agent 煩嘅，好多人都的確係會諗起Bowtie先。咁呢個就係嗰陣時我哋做 campaign 嘅廣告啦。咁我哋仲叫咗我哋嘅 Senior Advisor 曾俊華先生粉墨登場添。時代向前，但大家嘅生活呢？生活同健康倒退，仲可以點做？自保，自己救自己。Bowtie引領自願醫保新時代，以科技創最低價，保費倒退，保障 keep 住向前。成功投保即送Bowtie高門診服務，減輕睇醫生負擔，俾你多重保障。香港人向自保時代出發。咁呢個就係一個例子啦。咁好啦，第四個 tips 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 innovations versus persuasion。OK， 咩意思咧？意思就係指就係especially to 一啲界別，其實係宣揚理念多過個服務嘅話咧，其實成個過程裏邊咧 innovation 係好緊要，因為咧 innovation 係會令到啲人知道你係做緊一個改變。No matter 你係做一個 app 又好，或者你係開一間公司或者開間餐廳都好，裏邊有冇 innovation 嘅成分？喺你嘅 storytelling 裏邊，你會唔會 innovative？ 呢一樣嘢係我哋值得考慮啦。咁而第二樣嘢就係因為你 innovative， 所以你就 persuasive 啦。你可以通過你嘅 innovative idea 去 persuade 一啲人係去支持你嘅行為。咁呢一樣嘢咧，亦都係喺我哋做社企以至到 presentation 嘅界別咧，係非常之緊要。咁其實譬如電影嘅範疇，近年有一個我覺得幾成功嘅例子就係芭比啦。OK， 因為芭比咧，其實佢哋自己公司佢哋最清楚自己嘅困境就係咧，今時今日好多人係好討厭芭比嘅，因為芭比嘅出現咧，就係帶出咗男女不平等啦，或者佢係物化咗女性啦，將一啲不同嘅身體器官就誇大化啦。
咁所以你見佢喺電影裏邊咧，佢係會正視呢一個問題，以至到佢將佢演變成為一個 persuasion， 話俾大家聽，咦，其實我哋對於女仔有重新嘅想像㗎咯喎，佢哋因為呢一個行為，反而令到啲人中意翻芭比咯。咁以下呢一個廣告例子都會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佢唔係社企，佢係地鐵，日本嘅地鐵。咁你幻想下啦喎，日本嘅地鐵開一條新嘅線路就可以去到東京咁樣。咁假設係你會點樣去做 marketing？ 你會點樣 sell 咧？咁可能你就會 sell 嘅就係好方便咯，3分鐘就去到東京咯，或者啲票價係點咯。但係佢喺呢條片裏邊咧，佢就仲有一個好 innovative 嘅 approach 嚟 persuade 你係去愛上搭地鐵咯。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咯。咁而最劃時代嘅就係咧，佢嗰個 innovative approach 咧，反而係通過一對父女嘅關係咧，嚟帶出佢哋新嘅地鐵線路。間もなく西谷です。お電話は右側です。よし、降りようか。あっという間だよ。あ、ちょっと待って。青春の1ページもたったの1ページで自分の人生のハイライトの1やきりのツイートのバズ見て君と出会った日のことを覚えてるよ。イヤホン垂らしてこの曲を聴いていたよ。あれから数えて今日は何年目。キッチンにはハイライトとウイスキーグラス、どこにでもあるような家族の風景。7時には帰っておいでとライパンマザー、どこにでもあるような家族の風景。友達の予定で東京他人のように遠い。あっという間だよ。愛しい距離がここにはいつもあるよ。人はこれで時にどうしても時間を戻せたらとか言うね。でも誰も直せないか直せないんだな。昔からそうだし、しょうがないね。きっと先は深くて不安定。僕よくじゃつまんないタイムマシンに乗り込んでトラベラーになれたら間もなく渋谷。我諗都唔需要我多解釋佢點樣係去說服你啦。咁你幻想一下，假設佢唔係一間地鐵，佢係一間社企，希望促進親子幸福嘅，咁可能你就已經係會更加動容咯。咁所以其實呢一度想大家重新想像一樣嘢就係、喺我哋做 persuasion 嘅過程裏邊咧，其實你嘅硬件啦，或者你嘅服務，你公司嘅優勢咧，未必係代表一切嘅。但係其實你個理念係點，有冇個有效嘅故事帶出嚟，啲人係會動容好多咯。咁 especially 我哋做 startup， 我哋做社企咧，我哋會遇到難關就係咧，我哋嗰啲 product 或者 service 咧一定係差嘅，係好肯定係差嘅。啱啱出嘅時候，其實啲人係唔介意，因為只要你一個好嘅理念、好嘅故事嘅話咧，啲人係會支持你係去慢慢改善做得好咯。咁而呢一樣嘢喺 presentation 裏邊係好需要表達出嚟。咁好啦，第5點啦，就係 insight versus 一個 behavior 啦。咁我哋做社企嘅共通點就係我哋鼓吹一啲正向嘅行為，或者希望啲人改變一個行為。咁其實咧，人咧係好唔願意改變嘅。你要佢改變一個佢既定嘅行為咧，其實佢需要嘅唔係你逼佢做，或者你引佢做，而係佢需要一個 insight，令到佢知道，哦，原來我可以重新想像呢一件事，以至到我相信你嘅諗法咯。咁呢一樣嘢都值得大家去深思下啦。咁我會想塞一個例子嘅就係食煙。OK， 其實粵語流暢，大家都心知肚明嘅就係要食煙就食煙㗎啦。
要戒煙就戒煙㗎啦。其實唔會因為你出戒煙廣告佢就會戒煙嘅。咁以至到今日一個比較嚴重嘅議題就係青少年佢會吸食電子煙，甚至太空遊。咁到底點樣阻止佢咧？咁譬如你會見到政府嘅技巧嘅就係一個威嚇性嘅 approach，話俾大家聽食太空遊係毒品，會犯法同埋會受傷嘅，所以你就唔好試。咁但係我哋都會暫時見到喺社會裏邊要食嘅人都係會食。咁我哋點樣係去面對呢一個問題咧？咁呢個都係我哋係去做社會企業成日都要思考嘅嘢咯。咁而我哋講嘅嘢就係方法啦。咁所以喺 presentation 或者你哋同持份者溝通嘅時候咧，佢哋亦都會想知你有啲咩方法係去改變得到一啲人哋改變唔到嘅行為咯。咁對於食電子呢一個範疇咧，其實外國有一個好嘅例子咧，值得我哋去借鏡嘅。OK， 話說外國喺美國某一個城市，佢哋想減少啲年輕人食電子煙，咁樣咧政府就 appoint 咗一間公司係去做啦。咁呢間公司預期話俾大家聽食電子煙唔好，佢反而做咗一個行為喎。佢出咗一個電子煙嘅品牌 ，OK？ 而呢個電子煙嘅品牌咧係叫做 Depression Stick， 佢甚至乎帶賣廣告去鋪頭度宣傳，黐晒街招嚟 sell 我哋呢一支電子煙咧好正嘅。佢最正嘅位喺邊咧？最正嘅位就係咧會令你好失落嘅，會令你好 depressed 好 emo 嘅。咁係咪好正咧？咁所以你就要食啦。咁喺銷售嘅過程裏邊，其實首先啲鋪頭啦。嗰啲廣告商啦，佢哋就好反感啦，即係覺得哇，你做乜銷售一啲咁傷害性嘅行為咧？咁結果就有好多人抨擊。OK，咁呢個第一樣嘢啦。而第二樣嘢就係其實年青人都好反感，即係覺得我已經好多煩惱㗎啦，你仲要同我銷售 depression， 有冇搞錯？結果好多年青人咧就喺網上面不斷去討伐呢一個所謂嘅品牌啦。咁然後最尾呢個品牌佢先揭曉就係其實係一個戒煙廣告嚟嘅。咁點解佢會話呢支 stick 係會令到大家好 depressed 嘅咧？佢想帶出一件事就係咧，其實源遠流長，凡係你食煙，其實佢尼古丁裏邊咧已經係有一啲既定嘅物質，係會令到你個人失落嘅。只不過你哋係冇為意，亦都冇重視呢一個問題。咁結果佢呢一個反行其道嘅講法咧，係會令到好多年青人重新思考：咦，其實我食煙都係為咗開心啫，但係原來我食煙係會唔開心嘅，咁就唔有型咯。咁所以我就食少啲啦。咁結果呢個 campaign 出咗之後咧，喺嗰段時間裏邊，佢哋嗰個城市咧係少咗30%人食電子煙嘅。咁所以你就會見到，往往一個煙勢反而係會令到人哋改變行為嘅一個更加重要嘅一個元素咯。咁好啦，咁仲有一個 tip 送俾大家嘅就係，好多時我哋一個好嘅理念想同大家傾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嗰個 emotion 啦、情緒嘅牽動咧，亦都係非常之緊要。咁呢樣嘢都希望大家係可以表現多少少出嚟啦。點解咧？因為其實你表現你嘅情緒，某程度上你就拉近咗同持份者嘅距離，咁就有嗰種親密感喺度。當你又拉近咗個距離咧，其實啲人就會多咗一啲主觀嘅因素咧，係去支持你哋一啲好嘅理念啦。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喺我哋嘅 presentation 啦，以至到我哋嘅 idea 裏邊咧，都要多加去思考嘅。咁以下一個例子咧，係一個冷冰冰嘅品牌，叫做汽車。咁呢個汽車又點樣通過 emotion 嚟拉近同消費者嘅距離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個廣告啦。始まりは幸せな戸惑いだった。Hello, hello, my love, hello. How much I love you, I will show in every moment that we spend. Moving forward, there's no end. I can see the world is spinning carelessly. The road will lead us far away and back, you know. Go, go. I see the rising tide in you. The sun is shining through. Each day I see a little more. In time you'll close the door in the dark. Shine your light to show your spark. Find your moment, make your mark as you grow. Go, go. I'll watch you start to run as far as you can. Just like sand in my hands. I know that you can stay.
始まりは太陽の匂いだった。来たの。I know, it's hard to take. This time apart can really ache. So while I learn to fly away, I love you each and every day in my heart. With every course I learn to chart. With every end there is a start. An ebb and flow. Go, go. Thank you for the love you share. You always made time to spare. I wasn't always so aware, but now I know just how you learned to set me free. I learned to be who I could be, and now I think I finally see the high and low. Go, go. Wherever I may go, you know I'll be fine. Over time, I will shine. I'll make you proud of me. 我諗睇呢個廣告嘅過程咧，對大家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練習同埋嘗試，就係點樣俾情緒牽動你嘅判斷，係啦。喺睇嘅過程裏邊，可能大家有情緒啦，所以你就會對呢架車嘅了解多咗。咁呢一個亦都係我哋點樣係令到持份者冇原因地支持我哋嘅其中一個魔法咯。咁頭先第一個部分就係簡單講咗其實我哋嘅持份者有啲咩想知，我哋用啲咩技術係去 engage 佢哋咧。咁而下一個部分咧，就係當我哋了解咗佢哋想聽啲乜嘢之後咧，就係開始準備自己嘅故事啦。OK， 咁自己嘅故事點樣準備咧？咁其實以至到成個 PowerPoint， 咁我都有啲 suggestion 去同大家分享啦。咁但係before我分享之前咧，有一樣嘢都會想大家記住同埋去認識嘅就係咧，喺 startup 或者係社企，以至到開間新公司嘅一個環境之下咧，其實我哋業界裏邊咧有一個 theory 就叫做 crossing the chasm。crossing the chasm 意思就係指咧任何新興嘅公司啦，以至到一啲新興行為tech 嘅公司咧，佢同消費者關係咧，一定係會經歷呢一個階段嘅。OK， 咁而呢個階段咧，你可以向前走，或者你係可以倒退。但係每逢你倒退嘅時候咧，你一定要經歷多一次成個次序咧，你先可以去到最後嘅。佢所講嘅就係、其實一啲新興嘅產業、新興嘅公司咧，其實佢開始攞到第一班嘅 fans 咧，嗰班 fans 我哋就會稱之為 innovator 或者 early adopter 啦。意思就係指咧，嗰班人其實係知道你個 product 或者 service 唔掂嘅，但係佢哋會冇原因支持你，因為佢哋相信個未來係應該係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開一間公司第一批需要 acquire 或者說服嘅人。咁好啦，咁呢一班我會稱之為忠粉啦。acquire 咗之後，我點樣將你嘅公司帶去一個主流嘅 market 咧？咁我哋就要渡過一條鴻溝。咁呢個就係呢個 theory 所講嘅 chasm 啦。咁裏邊當然有好多技術含量係要討論啦。咁但係當你渡過咗鴻溝，你件事就可以大眾化，然後就會好多人去應用，以至到最後會吸引到一班唔想改變嘅人都會被逼係去使用咯。咁所以喺你哋嚟緊嘅 presentation， 以至到你嘅 deck preparation 嗰度咧，我諗我哋都可以有個心理準備，就係我哋要吸納嘅其實係第一批人，嗰一批人就係我所講嘅忠粉啦。咁所以喺大家嘅 set up 裏邊係可以 base on 呢啲忠粉係去度身訂造，你希望講啲乜嘢，令到佢哋冇原因係去說服你咧，值得大家思考。咁好啦，咁一個 typical 嘅 pitch 啦，5分鐘又好，10分鐘又好，2分鐘都好。以下係一啲 structure， 我都會 recommend 大家係去審視一下，去可以 include 或者去刪減嘅。咁第一個就係before present 你嘅 idea 之前，你需要話俾大家聽，你對於嗰個受惠嘅族群嘅了解係點啦。咁我哋會稱之為 customer analysis 啦。而另一方面，我哋喺社企嘅世界就唔好話對手啦，但係我哋同業有啲乜嘢其他嘅公司，佢哋做緊啲乜嘢，我哋有啲咩獨特嘅地方，令到同佢哋可以互相幫忙做到件事出嚟嘅咧。咁呢個就為之 client analysis， 以至到 competitive analysis。咁呢一樣嘢咧係值得一開始咧同你嘅 judges 係去討論咗先，令到佢哋知道，咦，其實你哋認真做呢件事，同埋都了解呢一個世界嘅喎。咁好啦，咁當了解完個背景之後，咁你就要講一講自己嘅公司嘅定位啦。
咁我哋會稱之為 proposition 啦。咁點樣定一個好嘅 proposition？咁其實我 part one 嗰6個技巧都已經會幫到你去做到㗎啦。咁我有個好嘅定位之後，我個 support 又係點咧？我身邊係會有啲咩 support 令到呢件事成行咧？咁而呢一樣嘢咧，其實持份者都好想知點解咧？你幻想下同個投資者傾，我想你支持我，俾資金之前，其實佢哋會問一個問題就係：你要我啲錢嚟做乜？咁所以你要我啲錢達到咩 support 去做啲咩事咧？你需要話俾佢聽，咁佢先會支持得你甘心命抵咯。咁好啦，咁當講完 proposition，咁當然我哋就會講個戲肉啦，就係我哋成個 project idea。咁裏邊包括就係有啲乜嘢 mandatory 嘅要有啦，個 requirement 係點啦，以至到就係你未來嘅 forecast 係點。咁呢樣嘢就 subject but not limit to 你嘅 revenue 啦，你嘅 expansion 啦，以至到你對於嗰個行為嘅改變，你呢間公司係可以改變到幾多咧？會有幾多人成為你嘅 members 咧？全部呢啲嘢咧，你都需要話俾你嘅持份者聽。咁佢先會相信，我相信嘅未來咧係 doable，而唔係純粹係一個 dream 咯。咁好啦，咁而去到後期，咁有一啲我會稱之為 optional，但係都值得分享嘅 item 就係、咦，你成間公司或者你嘅 character 人物性格個 mood and tone 係點㗎？咁呢一啲如果你講嘅話咧，就會令到啲人覺得係更加立體啲、有趣啲啦。咁所以頭先嗰啲係一啲好 practical 嘅方法，話俾大家聽。咦，我個 presentation deck 裏邊應該包含啲乜嘢？我 present 嘅次序係點？而我每一個次序裏邊希望達到嘅目的係點？咁呢一個咧都值得大家思考下嘅。咁所以嚟到我嘅 sharing 嘅尾聲咧，我會覺得一個好嘅 presentation， 首先佢唔係一個 presentation， 佢係一個 pitch。一個好嘅 pitch 咧就好似 sell me this pencil 咁樣，你係可以好言簡意精說服到我去買你個支筆嘅。只不過一個 great 嘅 pitch 咧，甚至乎係可以用你個支筆去殺人嘅。殺人係一個措手不及，令到啲人欲罷不能，甚至乎會覺得冇咗你支筆，我哋個世界又會缺少一樣嘢啦。咁我諗呢一啲 inspiration 都係會值得大家思考參考下咯。咁我會想 conclude 我嘅 sharing 咧 with 其中一句好出名嘅名言，嚟自一個廣告大師叫做 David Ogilvy 啦。咁呢個係我以前做廣告嘅時候咧所學嘅一句説話咧，佢就話做廣告有啲咩法則大家要記住咧？要記住嘅就係假設你做嘅作品你都唔想俾你女朋友、男朋友、老婆睇嘅話咧，你就唔好拎出嚟俾人啦。因為既然你都冇信心俾最親近嘅人睇，你嗰個作品就一定唔好咯。咁所以呢一樣嘢都會想最尾送俾大家係會有個 inspiration 啦。咁可能就會回顧翻一開始個 sharing 之前，我就問咗大家一條問題，就係點解今日大家會喺度花成個鐘去聽我講嘢，以至到點解大家要咁辛苦參加呢個比賽咧？其實呢一個就係你哋嘅初衷啦。咁所以喺我哋做新興產業或者社企嘅路上，我哋會遇到好多問題，亦都會遇到好多 challenge。100個理由話俾你聽做唔到，但係咧做到嘅理由咧，其實就係得一個嘅啫。而嗰一個理由咧，就係你想做啦。只要你想做，你就自然會諗100個方法係去解決100個問題。咁而嚟呢一個初衷咧，我一來會想大家 keep 住啦，二來就係喺你嘅 presentation 裏邊好真誠坦白話俾你嘅持份者聽，佢哋係會聽到嘅。咁當佢哋聽到同埋認同嘅時候咧，就係你成功嘅第一步啦。咁呢一樣嘢就好似呢一個廣告大師所講，你做一個好嘅廣告，你願意俾最心愛嘅人睇嘅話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嘅作品。咁我都希望喺社企嘅世界可以 inspire 到你哋。咁樣我嘅 sharing 就暫時嚟到呢度先，係啦。咁可以去 Q&A 嘅環節啦，或者睇一睇 Sharon 有冇啲咩補充，咁我哋可以討論下嘅。好，謝謝分享啊！咁我知道好多 information 嘅，咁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嘅疑惑或者問題想依家問一下啦。或者如果可以 free 開咪問或者 message box 都得嘅。係啊，冇錯。係啊，或者如果有啲朋友仔，你覺得你 ready 嘅，你應該可能已經做咗個 pitch 噶啦嘛，做咗個 deck 噶啦嘛。你覺得 ready 嘅，你想試下依家講一次，睇下我哋可以俾到啲咩 feedback 你都得嘅。
啊，你可以應該 unmute 啦，或者你喺個 chat 度 send 出嚟都得啊。我見到有啲人打緊字嘅，或者可能有啲問題係 message box 都唔定。好，我哋等一等。Hello，你好啊。係，你好，聽到。我想問咧，唔好意思啊，因為好好啊，你講得。我想問咧，如果咧，其實咧得譬如3分鐘嘅 pitching 咁樣咧，咁因為我見你咧都係要即係分享咗自己一啲 background 啊，咁先至容易啲 move 到人噶嘛。咁如果其實得3分鐘咧，即係又要講譬如 business model 啊，又要講好多即係成壇嘢係要點樣嘅話，咁其實你覺得咧，即係點樣可以好簡單，又可以用到自己 personal 嘅 experience，又可以講到成個 business 嘅 model，又可以 move 到人咧？即係啲時間上都好似好難分配咁樣。因為如果你完全冇自己嘅 personal 嘅嘢咧，其實又好難 move 到人噶嘛。即係你純粹就係譬如講 business 嘅話，咁個 storytelling 上其實應該點樣會容易啲去即係做到呢件事出嚟咁樣咧？因為我覺得你個 approach 好好，但係就即係3分鐘我都唔係好知應該點樣分配到個時間咁樣。多謝，唔該。係，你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咁我諗我嘅睇法就係咧，其實即係可能嚟緊嗰個 presentation 要求係3分鐘啦。咁但喺現實嘅世界裏邊咧，其實3分鐘都係一個人平均 attention level 嘅極限嚟。即係意思係指，假設你 join 一個會，佢俾10分鐘你，但係其實啲老闆咧3分鐘後就已經係雲遊太去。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每一日都會遇到嘅一個情況啦。咁所以其實3分鐘裏邊，我哋應該係點樣分配咧？咁我諗第一樣嘢就係要取捨。有啲乜嘢係需要講嘅就講，有啲乜嘢要刪減嘅就刪減。咁呢個係第一啦。咁而第二樣嘢就係要排一個先後次序，點樣係以最打動到人嘅細項出發，然後先再逐步收集去翻一啲比較practical 啲嘅嘢去同大家分享咯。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假設我得3分鐘，我點樣喺裏邊最有效係去 impress 到你嘅持份者咧？咁我會建議反而就係咧，一開始就擺個心出嚟，直接啲講點解我要做呢件事，我個心係點，我希望個世界未來變成點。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咧，其實 regardless 你個 proposal 係點咧，所有持份者係最想知，因為我諗尤其是當去到一啲社會企業咧，其實你有冇心係最緊要咯。咁如果你冇心嘅話咧，其實你個 plan 再好咧，啲人都唔會好想支持。咁所以我會建議嘅就係，你可以講咗你嘅初衷係點樣先，你自己個 vision 係想點樣改變呢一個世界，然後你剩低嗰可能分零2分鐘，你先講翻一啲務實嘅資料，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唔係純粹發夢㗎，我點樣可以逐步實行到呢一件事咯。咁呢個你可以思考下啦。咁而另外有個觀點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就係咧，其實如果假設你有個 presentation deck 啦，咁你都可以相信就係其實你 share 得俾啲持份者咧，佢哋係會睇嘅。咁所以3分鐘雖然好有限，但係其實佢哋所吸收嘅資料咧，除咗喺你嘅3分鐘 presentation 之外咧，佢哋可以自己額外再睇翻你個 presentation deck 咯。咁所以如果你哋有2樣嘅 material 嘅話，咁你哋就可以思考下點樣係適當分配時間，然後就相信持份者覺得你好嘅話咧，佢會睇埋餘下嘅資料。咁呢個可以諗一諗嘅。係啊，我諗我補充少少啦。2個小建議。第一樣嘢咧就係你自己 practice 下 control 個時間。係啊，你可以講即係我十分同意要用你個故事，你嘅真心去讓大家去 feel 嘅。但係 control 佢係啊，你限制自己唔好多過1分鐘。我哋見好多就係3分鐘，然後我聽咗2分鐘都仲聽緊嗰個人嘅故仔，然後我就一頭霧水啦，我唔知你究竟想做啲乜嘢。我知你淨係講咗好多我背景係啲乜嘢各樣嘅嘢。咁所以嘗試去控制自己係啦，睇咗個 timer 唔好多過1分鐘，1分鐘係極限係啦。最理想30秒，你讓我知道咗你真係想做呢件事咧，咁你就俾 details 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你自己 practice 嘅時候嘗試唔好用 PowerPoint 嚟試一次，係啊，呢個係幾有趣嘅。即係好多人話3分鐘好短，唔夠時間講。咁但係咧，如果你試下你唔開咗 PowerPoint 嚟講咧，你會發現3分鐘好漫長嘅。
係啊，你發現好快我講晒我要講嘅嘢啦。咁因為點解好多時候你覺得啲時間好耐，即係時間好短咧？係因為走去讀個 PowerPoint，然後啲人就會開始 out of control 啦。因為我有10版嘢，每版我都要走去講下佢，然後咧就發現冇時間啦。但係你試下自己 practice 嘅時候咧，就係你唔用 PowerPoint 嚟 control 嘅時間咧，你會發現係都唔係想象中咁短嘅。係啊，呢個可以試一試。好，我見到 chat 嗰度有另一條問題嘅，咁可能Basil都可以幫手解答下，就係accept 呢個廣告有冇其他好嘅方法係？好啊，我嘗試解答下。咁就係其實喺 marketing 嘅世界咧，就唔一定得廣告嘅。咁而呢一樣嘢亦都係我哋可能新興產業或者社企實遇到嘅問題啦。個問題就係冇錢啦，係啦。咁冇錢冇廣告，咁係咪就搞唔掂咧？咁其實除咗一啲硬性廣告之外咧，都有不同嘅方法。咁但係我諗不同嘅方法咧，其實最重點嘅就係咧，令到啲人認識你先啦。第二就係知道關佢咩事。咁我覺得呢個喺你哋 communication 咧係非常之重要。咁點樣令到呢件事可以促成到咧？咁就係 for example， 你係可以有一啲 community 嘅一啲 workshop 啦。咁到底你哋嚟緊嘅受惠人係啲咩人？你有冇機會 gather 佢哋一齊去討論下，或者俾佢哋係去互相試用有成咧？咁你開一個 community 其實就可大可小嘅啫嘛。即係譬如你小至我喺間茶餐廳一張台請大家飲杯凍檸茶，然後大家一齊傾下，咁其實呢一個都已經係一個好嘅宣傳手法咯。咁而另一種我哋常見嘅做法嘅就係揾一啲人嚟試 ，OK？ 因為trial and error 都好緊要嘅。與其自己閉門造車，我哋不如揾啲人嚟試下我嘅服務，試下我嘅產品，然後你有啲 feedback 俾我，我就優化我嘅嘢。但係喺嗰啲人試嘅過程裏邊咧，佢就會漸漸成為咗你嘅 KOL 啦。咁如果假設佢中意嘅，佢就會同人哋講，甚至乎佢會有佢嘅故仔出現到。咁其實呢一啲亦都係一啲非廣告性質嘅一啲宣傳技巧，咁令到啲人可以認識到你，以至到知道其實你點樣可以幫到佢嘅生活咯。咁但係如果譬如你話，尤其是喺社企嘅世界咧，我覺得有樣嘢係會比宣傳更加重要嘅，就係教育啦，係啦，因為好多時啲人唔用嘅原因咧，唔係因為你唔夠好，而係佢唔知道關佢咩事。咁所以其實裏邊嘅教育咧，係會比你做嘅廣告更加重要咯。咁你話一講到教育，咁到底用啲咩方法去做咧？咁我諗呢一樣嘢係大家可以諗下，同埋係去處理一下咯。我見到 chat 有一個問題係問呢個即係 pitch deck 點寫？我估你應該係講一啲 submission 嘅嘢嚟嘅，即係我哋要交嗰個 pitch deck 是什麼東西？咁其實就係你到時你假設真係要嚟interview 啦，即係要嚟做個 pitch 啦，咁你個 PowerPoint 咁你呢一刻就交埋啦。咁所以個 PowerPoint 就係你到時要用嗰個 style 咯，係啦。咁所以佢唔係一個3分鐘你嘅 script 嘅嘢嚟嘅，係啊。你想象嗰個 PowerPoint 就係到時你 pitching 嘅時候用嗰個 style 啦。同埋我補充一句就係即係當然個比賽佢 requirement 啦，但係既然你叫得 pitch deck 咧，裏邊就一定要有 pitching 嘅元素喺裏邊咯。咁所以呢個亦都承接翻我可能第一 part 所講嘅不同嘅技巧、傳播嘅方式。咁你有冇辦法將佢擺入去你個 presentation deck 裏邊咧？咁我呢個都值得思考一下。好，咁啊，睇下大家仲有冇其他嘅疑惑啊？好，咁啊，我估應該都差唔多啦。咁大家有啲咩再想問Basil，我諗佢都歡迎大家
connect with 佢嘅，咁你可以再大家自己 keep contact 啦。咁啊，今日辛苦晒 Basil 啦，又感謝你一個星期六嘅上午係啊，幫忙做個分享。係，多謝晒大家，咁都希望大家成功啦。咁同埋無論結果與否，咁有個好嘅諗法，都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堅持做落去。好，謝謝你。咁啊，我哋唔阻你太多時間啦，我哋去我哋今日個 tutorial 嘅第二部分啦，即係好似以往咁樣。我哋有share 完咗，咁啊睇下大家仲有冇按個 program 嘅一啲嘅。好啊，咁我就喺度離開先啦。好，謝謝 Basil。好，拜拜，祝大家好運。好 ，thank you。係啦，咁啊睇下大家有冇其他嘅嘢想問啦，按個你嘅 submission 又好，或者按你個 idea，你係想攞一啲 feedback 嘅，咁啊睇下大家什麼狀況啦。係啊，你中意可以 unmute 或者你喺個 chat 度問都可以。